晏晝夜晚嘅底盤醫生嚟啦。來咯來咯，他們真的來咯5分鐘時間，我哋嘅搖搖機就檢測到問題啦。今日接到呢台港車咧，喺香港嗰邊做過維修嘅，咁佢喺香港嗰邊係檢查嗰個異響啦，咁香港嗰邊幫佢換咗嗰啲直臂、彎臂同埋上臂嘅，咁換咗之後咧個異響都係存在嘅，仲係有嗰啲咩聲。咁過嚟我哋夜晚咧上咗呢個搖搖機咧，5分鐘內咧我哋已經確認咗個問題啦，就係嗰個平衡杆嘅開口膠。咁我哋依家安排師傅幫佢更換嗰個開口膠嘅。咁依家我哋更換完之後咧，試過車啦，係唔再存在呢個異響啦。如果你嘅車都係存在異響嘅，不妨過嚟我哋夜晚揾我哋嘅底盤醫生。收車記得關注夜馬9夜。